歡迎大家收聽深夜 Cover Dog Bedtime Story。我哋今日嘅嘉賓有小新。 Hello， 好，咁我哋自己都介紹下自己啦。咁我係阿電，負責彈吉他啦，拍下嘢啦，同埋諗下啲無聊嘢咁嘅。我係阿康。我係負責啲後期音樂嘅工作啦，我都係彈吉他嘅。我係馮坤啊，我係彈 bass 嘅，剪下片，係做下少少後期咁樣咯，執下譜咯，係咯。小新咧就係我哋新請翻嚟嘅，都冇話請啊，我哋冇錢請人嚟過嚟幫手嘅 PA。咁 PA 嘅工作係要做咩咧？咁我都係加入咗 Cover 多2個星期嘅，其實好多嘢仲摸索緊嘅。2個星期咋，原來跟咗好多嘢喎，已經係咩？係啊，跟咗好多嘢啦。冇啊，我就覺得咁多嘢嘅啫，但係不停重複，不停重複嘅啫。明嘅，係咯，叫做協助 Cover 多喺創作上面唔需要花太多時間喺一啲瑣碎位置咯。咁我就係去協助佢哋一啲額外工作咯。咁我想問你，其實點樣識阿康嘅？我係識小新，因為我識阿康啊嘛。點識啊？喺琴行識噶嘛？琴行啊，係啊，佢本身已經有一隊 band 啦，叫 Red Loon 啦，咁我有聽開，跟住佢嚟我嗰間鋪嚟教吉他，我一見到佢，哇，陳永康啊，我好中意佢手吉他。佢嗰陣已經叫我陳永康嘅咩？咁搞笑嘅。係啊，佢開始嚟我嗰間琴行教嘢嘅時候，咪同佢吹下水啊。基本上係拗水吹啦，因為做琴行嘅工作有陣時都好悶。係啊，同時間睇下可唔可以透過喺拗水吹期間，知道啲學生嘅學習進度。間諜嚟嘅。咁其實琴行要請職員就係一個間諜。我哋企喺中間，要輔助喺家長同埋琴行中間嘅爭執。咁我想問你，你其他同事係咪好似你咁專業㗎？嚇！呢個 timing，佢走咗之後，我就俾人炒啦。明啦，係嘛？未必係實例嚟嘅，咁啱得咁巧啫。好。咁嗱，我哋今日所做嘅 podcast 嘅即係原因咧，係諗住玩一個遊戲啦。咁就佢叫做 Bedtime Story，就係我哋嘅嘉賓會講翻一啲古仔，而我哋其他聽眾就會用翻一個正常邏輯嘅諗法去問翻講古仔嘅嗰個人點解會有啲咁嘅嘢發生之類嘅嘢。小新，你 ready 啦嘛？我 ready 噶啦。嚟啊嚟啊嚟啊！喺某一個國家嘅冬天，有一日好凍，落住雪，又就嚟天黑嘅時候，呢個係呢一年最後嘅一日嘅大年夜。等陣，大年喺中國要去中國。呢句其實我覺得呢句嘢係好廢嘅，我唔知我冇誤會錯啦。我覺得呢句嘢係好廢嘅，即係例如如果聖誕咧，今年係我哋今日最後一次嘅聖誕嗰啲咧，但係你得翻嗰日啫嘛，你得一日啫嘛，咁咪最後一次得一次啫嘛，其實係啊，係咪先？係嘅。好 sorry，你繼續。係一晚好凍好黑嘅夜晚，一個冇着鞋嘅女仔喺街上行緊，係有喐動，即係未死啦，咪個故仔未死嘅，有喐動啫，有喐動，未死咯，隻腳有喐動。OK，究竟佢喺度做緊咩咧？我點知啊？佢問邊個啊？即係佢問翻你轉頭。佢想用一個佢夜媽媽落緊雪，但係佢隻腳有喐動。究竟佢喺度做緊咩咧？跟住問我哋究竟佢做緊咩？引子嚟嘅啫。佢都係想等你哋諗下發生緊。諗咗啦，唔使去問啦，係嘛？咁呢個小女孩究竟喺度做咩咧？原來佢企住喺雪地上面，隻腳凍到一邊紅一邊青，即係邊邊紅邊邊青啊！
咩玩法嚟呢個？點樣會整到紅？凍到紅我明啊，凍到紅應該係凍傷啊，凍到青係應該差唔多要切㗎啦。係 OK 係啊，如果咪會凍死埋，繼續壞死埋成隻，即係成隻腳係咯係啊，應該係哦嗰個程度。即係而家係講緊佢要俾人切腳。唔係，唔關事。係佢喺我未聽過其實呢個故仔。小女孩。而佢手上得一條好薄嘅頭巾。咁凍都用咁薄嘅頭巾。係啊，即係冇衫褲啊。慘。係咯。即係佢想形容到佢好慘，乜嘢都有，但係冇鞋。即係嗱，冬天㗎啦。有着住羽絨嘅，係啦，跟住有晒長褲，有晒頭巾嘅，係啦，係佢好薄嘅條頭巾，仲有暖袋添啊，跟住但係就冇鞋。嗰陣時應該冇暖袋嘅發明啊，估計。即係好耐以前嘅。都一段時間。一段時間。因為佢賣嘅嘢係賣火柴。而家都有人賣火柴。終於可以兜到翻嚟。好，繼續。喺咁凍嘅夜晚，好多人都唔會留意呢個賣火柴嘅小女孩。小女孩又凍又餓，不停向住經過身邊嘅人，要唔要買火柴啊？即係同祭旗嗰啲差唔多啦。何謂之祭旗？賣旗 ，sorry， 祭旗。賣旗嗰啲差唔多啦，係嘛？似係咯，不過係夜晚版咯，夜夜晚版咯，係啊。小女孩又凍又餓，不停向街上面來往嘅人問：需唔需要買火柴啊？需唔需要買火柴啊？但係冇一個人會留意住佢，因為嗰時冇人食煙，或者嗰個國家食煙犯法呢？係咯，咁佢要買火柴做咩啊？咁除咗食煙可以點香嘅。鬼佬嚟咯，鬼佬咯，係啊，即係可能係冇瞓咯。慢慢佢 feel 到自己好攰，好攰，好凍，好凍。佢就行埋去街嘅一邊，喺巷仔度將佢手上買嘅火柴撻着。一次講。自己攤着自己啊！個畫面好勁下喎，佢好唔開心走去個橋底嗰度，攞晒所有嘅火柴出嚟，紮埋一捆，將佢就頂你個名都賣唔出嘅，將佢手上邊嘅火柴一次就先。佢喺火柴盒入邊拎起一支火柴，一支。小女孩撻着咗火柴之後，喺佢原本冰冷嘅臉上掛起咗一個笑容。佢個心入邊諗：哇，好溫暖啊！即係用啲火柴嚟取一個冰天雪地嘅暖。係啊，但係第一支火柴好快就熄咗。呢一個溫暖好快就消失。小女孩原本微笑嘅面孔都再次被冰封咗一樣。小女孩喺呢個時候，佢拎起第二支火柴，再一次點着火柴。喺呢個時候，佢手上嘅火柴竟然着咗一團火。個火柴竟然着咗團火。竟然係咁，咁第一支係最主要係火入邊發生嘅影像。OK，佢見到燒雞，玩咁大，見到佢中意嘅美食，見到佢好中意飲嘅果酒。哇！喺呢個時候，佢好投入咁樣望住呢個火光製造出嚟俾佢嘅畫面。但係火柴慢慢又熄咗啦。好快佢又拎起多第幾支啦？拎起多一支火柴，我就知第幾支啦。再一次撻着呢支火柴。喺呢個時候，
佢見到佢嘅嫲嫲，哇，越玩越大喎！喂，問米嗰啲嚟㗎。係咯，一個喺佢細個對佢好好嘅嫲嫲，見到嫲嫲喺個火光入邊，小女孩流咗一滴好開心嘅眼淚，因為佢見翻呢個身影，一個好懷念嘅身影。但係火柴又再一次熄滅咗啦。點解撻咗3次之後就抽到大啦？咁之前啲製作係咁嘅，即係又唔會，或者嗰啲火柴燃點嘅係其他物種嘅木咯，令佢產生幻象。哇！其實值得買嘅，可能正喎。係喎，你諗下佢撻完個火柴之後就開始第一個就有嘢食啊，諗到啲嘢；第二個就揾到屋企人啊嗰啲嘢。係啊，跟住仲可以見到阿嫲嫲，嫲嫲喺呢個出現。呢個賣火柴小女孩同賣毒品有咩分別？係啦，你諗下，他支火柴啫，可以見到自己最中意嘅嘢食。喂，佢唔係啊，佢拆家嚟嘅。但係賣緊嗰啲咧，迷魂火柴，啲小女夢孩幻火柴而家 ban 咗啫。你個問題，喂，你嗰個年代賣夢幻火柴賣到冇鞋着。喂，你識唔識撈㗎？出嚟梗係嗰啲即係有黑錢嗰啲鬥慘㗎嘛？係咪啊？我咁慘，好啦，明顯嘅其實係扮出嚟。第3支火柴熄咗之後，小女孩再一次踏上第等陣，你你咁樣一支一支落去嘅話，講到聽日嘅喎。佢而家第幾支啊？第3支、第4支啦嘛。第4支啦嗰圖有幾多支啊，大佬？佢 OD 嘅咯，係我要聽幾多支啊？佢可唔可以一次過講晒個古仔出嚟？點解要一支一支講啊？唔係呢本書其實係介紹迷幻火柴嘅，即係話你會產生啲咩幻覺？每一支有唔同嘅幻覺，係嘛？原來係介紹你慢慢加落去嘅 sell 嘢嘅。咁我想知道第4支可以有咩幻覺喎？卡到第4支、第5支、第6支，skip 夠你啦已經。哦，即係去到你想知佢又唔俾你知？唔係啊，佢講緊咧呢一紮咧，佢冇話係邊啲品種啊嘛，呢幾支都同一種嚟嘅。用多啲先勁嘅，定係可能呢幾支係冇料到啊？man 料嚟嘅，man 料嚟嘅，即係點樣用啊？係即係可能第1、2支、第3支都有料到嘅。係啦，即係啊，跟住第4、5、6支就冇料到嘅。你繼續啊！好，每一支火柴都令到小女孩有一下嘅微笑，有一下開心，但係火柴始終好快就會熄滅。投入咗好美麗嘅一晚，第2朝，小女孩瞓咗喺白雪上面，冇人理佢。原來佢已經離開咗呢個世界上。OD 咯，都話。唔緊要，繼續，我講完啦。喂，大佬，你一盒火柴，一個小女孩，一晚自己燒晒，你唔 OD？賣唔出發晦氣，係咧，我自己懟晒佢啊！喂，我當佢真係可能拆家咁樣，你都唔識貨，你攞住幾多火柴喺手啊？攞去賣喎，大佬，拎1盒啊，2盒啊，3盒啊？哇！你一晚喎，如果有條友有個僆仔喺街上面同你講，喂，馮坤幫我買盒火柴啊，正嘢啊，你買唔買啊？我會諗啊，我考慮買咯，即係唔會直接一下就唔買咯。但係我最奇怪嗰個點我都覺得，點解佢會赤住腳咁樣去買呢個火柴？慘啲啊嘛！因為我睇過俄羅斯有單新聞，有間幼稚園係要冰天雪地要啲僆仔着住泳褲去操場玩㗎。
嗰啲咪約束咯，唔係 sorry 咪約束虐待啊，其實係一種訓練嚟，約兒咯，訓練嚟嘅喎，可能係。咁唔係每個人都體能都得噶嘛，係咪先？我啲有啲可能死咗㗎，算啦，擺喺後都話俾你知啊，擺喺後攞火柴幾嘢都話俾你知，凍死咗啲細路啊！有冇可能呢個故事就係嚟自俄羅斯啊？一定係香港啦，個名作出嚟嘅，香港人先會咁嘅啫嘛。咁會唔會有教點樣去呢個小賣小火柴？小米賣女孩，唔係賣火柴，賣女孩的火柴啊！賣火柴的小女孩嗰個地方唔知係邊度？賣女孩的小火柴，你嗰啲旅行書度寫翻呢個地點。你個小火柴啊！我哋忍咗你好耐咯，又唔着鞋又剩。賣女孩的小火柴，火柴，哼！我就係阿小火柴啦。今日我又出去賣女孩啦。我喺深夜12點走咗出去街嗰度，周圍問啲男人要唔要女？買唔買女孩啊？佢又係冇着鞋喎。首先大家都唔買。於是我就攞出第一個女孩出嚟燒，喺我嗰度點着佢，點着佢，我頓時好開心，笑咗出嚟，覺得好溫暖。好可惜，佢一陣梗係燒完，淨係得10秒。我一點佢10秒之後，佢就消失咗啦。於是我就唔開心，我就好唔開心，同埋好失落，所以我就攞出第二個女孩出嚟，着佢。我喺啲火入邊見到我媽媽，未到啊！見到燒雞先。sorry， 我 skip 咗第三節，唔係第三個。我頂你，第一個係燒雞。OK，你呢個女孩令你見到燒雞，於是我取出咗第二個女孩出嚟，點着佢。喺呢10秒裏邊，我喺佢個口入邊見到燒雞，同埋好多我中意食嘅嘢喺佢個口入邊。整多我懟個口埋去食嘢嘅時候，佢就消失咗啦。即係點啊？個女孩消失咗咧，定係佢個嘴裏面啲嘢食消失咗？佢入邊有啲咩美食啊？我真係知道。因為個女孩係突然間一見到你走埋嚟，想食咗佢啲嘢，佢即刻吞咗落肚。即係咧，你要幻想下第一同第二個女孩，佢嘅消失個狀態就係好似周星馳吳君如去搭的士咁，佢走咗去。你一點佢，佢又嘣走咗，嘣一聲走咗。第三個咧，於是我攞出咗第6、第7、第8、第9同埋第10個女孩出嚟，逐個。但係每一個女孩，我點佢嗰陣，我都好開心，但係好短暫，就好似吳君如咁樣，嘣一聲走咗。既然咁短暫，
於是我就一次過點晒晒我所有嘅女孩，點。於是第二日就有人發現我瞓喺度死咗啊！點死啊？咪點死咯？死啊！即係點死啊？咪點死咯？究竟點死㗎？點女孩點死？好咯喎，你快同我講點死喎？點女孩點咗成晚，點死咗？